深圳灣口岸南油站去邊處？去食胡辣湯，有味道，清真味。南油站盒馬有特色，自作火鍋放題有感覺。嚟到深圳灣口岸，望一望個周邊，第一次見高聳入環。好，坐13號線，3號線，13號線思考點搞？落到嚟唔使話人多擠擠逼逼咁啊，相當之方便。認住呢個彩色位置就係免費通道，長老級啊嘛。喺彩色位置後邊就有個電梯啦。我哋而家去粵海門轉9號線，轉9號去南油。我哋而家就係喺粵海門轉9號線去南油，轉9號線直 lift， 轉9號線轉換9號線南油呢個方向到啦。落到嚟之後，呢個 lift 轉過嚟右手邊，南油站 F 出口出 F 出口就黑鴨，免費通道就喺你呢個斜對面。F 方向就係周黑鴨啦，呢個方向走。我哋喺 F2 出口，雖然佢黐住咗，但係應該係流嘅，係方中心胡辣湯呢個方向有個廣告嘅。咁啊 F2 走 F2 出口嗱 F2 出口一出，對面有間酒店艾格酒店，艾格酒店嘅旁邊一路落幾步路就到。我哋向前走2步路就到㗎啦。咧有分時間嘅，2點鐘會收㗎。但係方中山胡辣湯清真回族咁，但係呢邊個樣咧都好似好樣啲。方中山胡辣湯，再轉過嚟呢邊正門，其實佢品種唔多，我哋都係嚟試下嘅啫，第一次到。就取餐區葱花油餅，我哋上次都冇食過嘅。晏咗嚟，佢好多嘢都賣沽清，冇辦法咯。佢炸緊就係葱油餅啦，現炸，你要先炸。影一影個價錢牌俾大家望下。佢一到日都係收2點嘅，即係5點先會再開翻嘅嚇。環保外賣餐盒1.5元一 set，點半鐘好多嘢都冇啊，淨係得葱油餅啊、豆腐花啲嘅咋，冇辦法咯。一個就甜豆腐花，一個就胡辣湯。不過見有啲人食剩咯，咁我相信呢個就葱油餅啦。豆腐花食過甜滑嘅，葱油餅食過都香脆，因為新鮮整啊嘛。佢胡椒味就好強勁，同埋偏辣啲。另外見到好多人都有食剩，咁大家都要小心啲啦。食個胡辣湯，我再認真試試佢，佢料係足嘅，辣味偏重，同埋一個香料味偏重，就好中意佢個味㗎。不過係辣啲咯。咁但係真係唔錯嘅，唔怕辣咧，我覺得值得一試嘅。豆腐花咧，佢豆味重滑嘅，我食甜嘅，呢個甜豆腐花。實葱油餅都好食，因為新鮮現做。呢個素菜包簡簡單單，好多餡，不過紅蘿蔔多咯。試下味道先，佢味就好嘅，不過咧，我因為食唔辣嘢，而家又唔知佢係辣定唔係辣，真係搞唔掂。香料味偏重，咁啊大家要留意啦。咁一個都係3蚊雞呢個，試下咧，試下人哋啲 local 嘢。好似喺門口嗰個名，大家要特別留意，都係介紹翻佢嘅味道。我覺得佢嘅價錢都好超值同埋好就咯，同埋味道真係唔錯。影佢個場景俾大家望下，係咁意啦。佢有個閣樓樓上嘅，咁嘅。今日我哋嚟到海德2路海岸城，嚟到呢間食清真嘅嘢食。見佢都有啲特色嘅呢間清真。好睇，仲有2樓嘅閣樓啦，或者係叫做嚇。
夜晚食得再豐富啲。我哋香港好少咁大個電動鍋咯，咁同埋見佢啲嘢食都好大份嘅。哇！即刻出啦！呢頭買咗。嗰個精品胡辣湯、牛肉盒子、葱花餅、牛肉水煎包。嗱，啲嘢好快就到啦，係佢嘅真身。兩款。信和購物廣場、京東家電。佢呢度我見到係免費加工醬油雞。即係架撐齊晒㗎，豉油雞撈㗎，有兩隻放咗喺度，唔知佢係賣一定 sample 咯。見就係咁樣見啦，免費加工醬油雞。原來見到佢有好啲薑啊、葱頭啊咁嘅，冰糖啊咁嘅。咁跟住咧就係放喺呢個高壓爐咧，氹轉咁咯。天龍食品啊，叫做。我哋而家咧火鍋打邊爐喺盒馬，佢俾我開到個爐，又肯俾個鍋我又嘗試下俾大家老友記睇下。呢個靚牛肉，牛胸爽、蘑菇、羊肉，乜都試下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度都係70零啊，呢度80零蚊90蚊嘢啦。你睇下滾到啊，熱屎勒勒就火屎勒勒啊！呢個時間咧係4點鐘嘅星期日，咁大家留意啦，係星期日啊4點鐘啊，咁我都係試下啦，我見冇乜人試過，咁咪即管試下啦。放咗啲蘑菇做呢個吊鮮，同埋落牛肉牛胸爽咯。我哋放咗啲羊肉落去啦，同埋啲牛胸爽，呢度嘅盒馬牛胸爽相當之好食，食得下嘅，唔錯嘅。而家放咗啲羊肉去都熟啦，加咗大量嘅芫茜葱啦、豉油啊咁樣，自己調料啦，落啲蒜頭啊、辣椒啊咁都唔錯嘅，味道乜都試下。我哋係長老級啊嘛，而家退休啦，梗係乜都玩下試下啦，係咪有網友？盒馬啲牛胸爽咧，我就真係覺得好掂嘅，真係價錢唔貴又食得下嘅，又10蚊雞1公式，倒落去做鍋底啊，椰子水鍋底。100% 椰子水喎，咁你話係咪好過用滾水啊？我哋用咗滾水，後尾俾我哋發現到有椰子水，咁啊早知咧就使咗10蚊雞椰子水灼牛肉啊、灼牛胸爽啊、灼羊肉啊、灼蘑菇啦，就加數限油，好介紹。我哋而家落嚟盒馬呢度就已經係麵包店啦，同埋賣花嘅，上次我都介紹過嘅，好似。咁我睇睇有啲咩新品賣啦。嗱，啱啱試完呢個榴蓮大福啊，40蚊，有9粒，又軟熟 ，OK 啦，40蚊查實都食得過㗎，係唔錯嘅。嗱，呢個叫做鮮奶米蛋糕啊，咁佢嘅真身就係咁樣嘅，我試埋今日度話俾大家聽，好似雪糕咁啊，所以我試埋呢隻俾大家睇。我啱啱試完佢個味道，兩個口感都幾好，不妨一試喎，因為佢係米糕嚟㗎。軟糯香甜嘅，咁我試完嗰個味道，食得下嘅，食得個37蚊。我啱啱見佢咧啲老婆餅啊、牛角包啊，咁而家麻薯啱啱出爐啊，嗱新細入去個盒嗰度喎，好靚啊，好澎湃啊！嗱，佢俾我哋試食嗰啲咧，絕不手軟啊！呢隻紙杯都需要欣賞人哋個好處，33個頭即係34蚊啦，係。就係紙杯啊，呢隻啦。嗱，大家望望，就係紙杯呢隻。嗱，我今日發現到佢有新品喎。嗱，提拉米蘇啊，Tiramisu呢個蛋糕啦，呢個純芝士朱古力蛋糕。咁我睇佢嘅實物咧，佢都做得好靚嘅喎，唔錯啊，做得幾好啊！
隔離呢一個咧就普通啲，我見佢，但係呢個佢就真係做得好有特色嘅。呢個 tiramisu 就40蚊，一個就22蚊。呢隻青檸芝士咧，我以前都試過，咁我又幾中意食嘅，但係有啲就話嫌佢酸味味，唔係咁中意。咁佢而家咧專享價，會員專享價25蚊，平咗好多咯。如果正價佢係30蚊喎。嗱，我見佢玫瑰喎，40蚊喎，紅色玫瑰40蚊，有呢隻向日葵啊，16蚊，有3個花粒。嗱，呢一隻咧40蚊，隨機式啊，美人啊，好得意嘅喎！我喺香港都少見呢隻，但係香港呢啲咪好貴咯。咁但係佢呢度咧，我覺得佢就平咯。嗱，睇下個花，佢個花係咁樣㗎，係咪？嗰個係咪花？我要睇睇啊！嗱，佢個花嘅色就咁樣㗎，但係佢個樣咧未開之前就好肉酸㗎，唔靚仔㗎。我哋早前介紹過呢一隻嘅，有白色啦，而家我哋之前嗰隻就係粉色咯。咁佢呢啲咧20蚊一紮，好多㗎。佢呢隻雜色嘅鬱金香50蚊，但係你睇下，好澎湃㗎喎。嗱，我望一望，都有7、8支㗎，雜色嘅。嗱，我見到佢呢度咧一盤咧開得好密好澎湃㗎，不過我未 check 到價，check 到話俾大家聽 check 到價。嗱，佢呢個咧原來39.9啊，即係40蚊啦。但係咧，你見到係好澎湃嘅，一盤裏邊10幾20個冧㗎。嗱，呢隻就36蚊，30蚊嗰隻咧就係呢一款，呢一款。呢個丹麥風鈴紫色嘅36蚊，就呢一款。佢哋都好澎湃咯，開得好靚，好襟開嘅，唔會好似香港成日雪死晒咁嘅。嗱，呢啲18蚊，好靚好靚，18蚊。呢隻99，開出嚟就係99。你睇下啲玫瑰開得好大棵嘅，原來大家望下，你睇下大朵，相當之大棵。今日嚟到見到啲新嘢喎，時令青團啊，叫做蒸㗎。大家望望。我諗都好似捱果啲咁上下啦，一個10.9，一個係19.9，叫做青團啊。現蒸更好食，餡料豐富，精選原料，現蒸青團啊，有一系列嘅唔同嘅新品嚟㗎，我都係第一次見。鹹蛋桂花，梅乾賣晒。大家睇下，原來係有啲俾會員一啲優惠㗎。咁如果你係掃咗之後咧，佢係唔使錢㗎。譬如雞蛋啊、蔬菜啊、類似啲乳酪之類啦，就有蔬菜啊、紅蘿蔔。今日就呢啲咯。咁原來你掃一掃咧，就唔需要錢㗎，免費攞一份嚇，免費攞一份。尊敬的會員 X 會員實付9.9免費領取。呢間就係信和購物廣場，京東家電。因為我哋食咗2碗嘢咧，咁啊都喺度加翻啲配料啊，佢都齊啊，都齊。佢呢度有啲爐俾我哋用嘅，咁你都要嗌一啲嘢食，有個鐵鍋咁嘅。即係話我試過都 work 嘅。咁就唔係張台都用到部分啦，叫做衣櫃內嘅產品係免費加工嘅，清蒸白灼椒鹽都得，啲慢爪嗰啲啊，呢啲就龍蝦計，佢都係200蚊，羅氏蝦呢啲都係40-50蚊啦，就都 OK 嘅，可以現成。
正話喺度就淥咗啲餃子食咯，15蚊。呢個佢啲爐咧都有2到3個用得嘅，只要你嗌一碟有鐵鍋嘅嘢咧，咁到時加啲水落去就已經可以灼下呢啲牛肉啊，鮮牛肉都抵食啊咁樣，咧就70蚊咯，都重啊，我見佢都。咁譬如有其他款咯，咁我就覺得自己買嚟喺一邊灼啊，或者係用油乾鑊咧，問佢當下攞啲油都已經可以自己煮嚟玩下嘅，煎下腸仔啊咁都可以㗎。咁至緊要佢價錢就價唔貴就得啦。先揾到個爐撻得着嘅，先好買其他嘢新鮮。咁以佢而家都係35到40蚊到啦。咁如果以啲肥牛嘅質素嘅，食得過，因為佢都有300幾克，即係300克安格斯有600克。嗱，佢呢度羊架就70蚊，咁4件到5件到啦。咁查實 OK 嘅。咁你嗰度自己攞到個鍋嚟煎，一路煎一路食都 OK 咯，玩下都幾得意啊！佢調料又夠嘅。嗱，呢邊係火鍋牛，佢都分得好清楚。自己要攞咗個爐，跟住叫佢俾個 pan， 咁自己喺度整嚟食，一路食一路買都仲得。而家90蚊，呢啲牛腱肉，睇下佢肯唔肯切咯。如果肯切就梗係最好啦，切咗咪喺度慢慢整嚟食咯。其他啲配料啊、輔料啊，佢都齊都有，咁啊搞掂啦。嗱，煎完嘢食仲可以喺度買生果啊，做下飯後甜品啊，又唔使切啦。發現到咧有一盒好大粒嘅士多啤梨，我拼俾你睇。嗱，半隻手指咁大粒嘅。但係睇唔到佢賣幾多錢一 set。咁呢度就99蚊，有3款唔同嘅士多啤梨，一 set 嘅，深色、雪白、一般，咁就99蚊咯，相對大啲嘅啫。帝王蟹，咁波籠佢都要做168。呢個盒馬咧就嗌咗一份嘢16個幾，炒得都幾靚幾香㗎。雲吞14個9，都好大個碗，大隻碗，大滿足。我哋喺南油站轉去粵海門，翻嚟深圳灣口岸。好啦，買完嘢大有收穫。咁而家走啦，翻關口深圳灣口岸過關啦。好多謝各位支持同鼓勵，訂閱、分享、like 我啊，記得。好多謝晒。